我覺得我哋唔可以再咁落去。嚇！發生咩事啊？你爭人街數啊？唔係錢嘅問題，係理想喎。理想？你幾時變到咁有抱負㗎？我要拍微電影，拍咩話？微電影要攞奧斯卡嗰隻。超！你搞一鳩啊！你上次發燒燒壞腦啊？就叫搞一交啊！我琴晚通宵寫一個可以感動全世界嘅稿。咩稿啊？你嗰個稿係咪要一啲想像力先睇到㗎？唉，你都唔明嘅，個故事就係咁嘅，呢個就係愛與恨、江湖仇殺同埋外星人侵略地球嘅故事咯。等陣，點解會有外星人㗎？因為有大場面咯，我哋嘅 budget 係零啊！所以咪冇人見過外星人咯。外星人唔會現真身噶嘛，全部都係靠對白交代噶嘛。你咪好似哇好大隻外星人喎咁樣咯。咁不如我哋拍愛情片啦，我負責做呢個女主角。咁女主角喺邊啊？咁就拍翻外星人算啦。為咗專業，首先我哋會解決器材嘅問題。Camera rolling，搞一鳩第一嘅，跟住係燈光。cut。我覺得我依家似一隻避風塘水鬼多過似拍戲。最後當然係對演技嘅考驗啦。哇！大隻外星人咗，搞好未啊？我隻腳好痹啊！頭先仲有人問我係咪唔舒服，要叫白車啦。仆街咯！咩事啊？係咪影到我雙下巴？啱啱發覺咧，我哋錄咗成個鐘咧，條片冇聲喎。吓？咁即係頭先嗰段外星人侵略地球，成段都係默劇嚟㗎，配海浪聲啊！唔怕，我哋仲有後期配音㗎嘛。我配你嘅聲頭啊！唔係咧，下一集真係可以拍一套愛情微電影咧。唔係咧，真係揾唔到女主角咧。女主角揾人翻嚟扮咪得咯。cut！呢個 channel 冇 budget 請人啊！我要拍套微電影。拍咩話？微電影仲要出先奧斯卡嗰隻啊！